原本個 full version 咧就叫做理性與感性之間，我如何學會做平衡的決策啊？唔知點解攞字名啦，咁而家冇翻。咁啊，不如咧喺嗰邊問一問大家，你哋覺得自己係傾向感性嘅舉手，傾向理性嘅舉手。我哋差唔多一半半㗎啦。嗱咁啊，即係都係即係一半一半好正常啦。咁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咧即係每個都係感性。不過其實都唔使我講啦，阿波之前都講過，你哋應該有印象有 slide 就其實所有人類咧都係感性底。咁不過爭在佢個理性可以放得幾大咁樣啫。咁但係咧即係經過今次呢一個題目咧，我自己再反思翻咧，其實所有人咧都係感性嘅。咁即使你以為自己係理性咧，但係例如話你諗下咁即係通常啦一個人點為之感性咧？咁我哋會覺得啊，好情緒化啊，好容易喊啊，好容易受感動啊，我好感性嘅人嘅咁樣咧，咁嗰啲人叫感性啦。咁但係其他人咧就以為啊，只要唔係呢啲咧，我就係好理性嘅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就唔一定嘅。例如話以我自己嘅自身經驗啦，咁可能在座有啲朋友都即係睇過我之前點講咧，都知道我係一個好嚴重 OCD， 即係嗰個叫做強迫型人格障礙嘅人。咁我平時咧一路即係當我發現自己咁嘅人之後咧，我就會每一個動作都會諗下，係咪因為呢種時間唔好做咧咁樣？咁例如話咧平時翻工啦咁樣，咁有啲文件咧冇用咧，咁就會即係可能我會好做事環保啦，一個環保 L 啦，咁就起晒啲釘啦，嗰啲釘書釘嗰一次之後就冇用啦嘛。我會點樣咧？我揾個汽水罐咧就絕晒佢，每粒咁就絕晒。環保啊嘛，應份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如果我真係逼自己理性咁樣諗翻咧，咁其實咁樣係好嘥時間嘅，同埋其實對環保其實個用處就唔係好大嘅。咁但係即係感性上咧，我唔仲係好唔舒服啊，咁所以就即係其實咁樣就會一個好大嘅衝突啊矛盾喺度啦。又或者咧例如話喺屋企咧，我擠牙膏咁樣咧，即係平時啦刷牙用牙膏啦，我係知道咧，即係總之去到剩翻好少嘅時候咧，我係真係將支牙膏咧壓到好扁。最尾嘅盡頭咧，撳到手指痛埋，我都要撳埋最後滴出嚟嘅。咁慳得幾多錢咧？其實唔係話慳錢咯，其實又係嗰種 OCD 嘅性格咧，即係 drive 我咁樣做。咁又話唔咁樣做就好唔舒服。我明知咁樣做咧，其實又唔會慳到錢。其實對環保亦都冇乜分別。但係總之我就係忍唔住咁樣做啦。咁或者我另一啲 case 唔關我自己事，我相信我自己唔係嚇。咁有冇啲朋友認識啲躁狂症嘅人啊？有冇認識過 ？OK，咁應該你會咁，即係可能會多啲感受啊。咁我認識過，即係前後都認識過2、3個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嗰類人咧，佢會好多時候啦，會覺得自己係好理性，非常之理性，完全理性，甚至佢話我自己100%理性。咁但係其實好多時見到佢哋嘅行為咧，就係會係好有自信啦，好樂觀啦。咁然後咧嗰啲決策咧就錯晒。但係因為佢係一個好樂觀、好自信嘅情緒支配住咧，咁佢就會即係覺得一定掂啦，一定啱啦，我好理性咁作出呢個決策嘅。另外咧就又或者係例如呢個 case 啦，咁唔會講數學啦，講例如話我而家呢幾年啦學緊crypto 咁樣啦，咁就即係同股票嗰啲一樣咁樣，即係希望買出嚟賺錢啦。咁就我想講咧就係話，即係你聽過一句叫做別人貪婪我恐懼，別人恐懼我貪婪。一定聽過，但係問題係有幾多人真係做得出嘅咧？即係當你去恐懼咁沽嘅時候咧，你係唔會承認自己恐懼，你會覺得自己好理性咁樣做呢啲決定嘅。咁但係之後咧，通常香港都係錯，或者你買嘅時候咧，高追嘅時候咧，又話好理性咁樣覺得咧，之後一定會升，所以會追咁樣，咁結果又係錯嘅。咁如果要即係真係要贏嘅話咧，咁其實係要用一啲好違反人性嘅做法咧，先至會係真係喺裏邊會贏到錢嘅。咁違反人性就即係唔係理性啦，即係唔係感性啦，人性就係感性啊嘛。咁只要咧只能夠用一啲紀律嘅方法啊，甚至唔係啲人去操作嘅方法咧，先至可能贏到錢嘅。咁所以咧即係呢個題目咧就係所謂我如何會做一個平衡嘅決策咧，其實係做唔到平衡決策嘅，因為我哋本身係一個係感性底嘅。咁你唯有咧就話即係提醒自己一個做一個決定嘅時候，究竟有幾多潛在嘅感性成分？咁就希望自己嘅決策咧就會少啲錯啦。因為你如果真係要做平衡嘅決策，應該係純理性。咁呢啲可能係交俾 AI 啊，或者交俾其他機器人咁樣。好，多謝。